君の虜になってしまえばきっとこの夏は充実するのもっともう戻れなくたって忘れないで係留言三姓家奴啊嘛，吓，但千祈唔好嚇死我哋啊！我唔想失業啊！你都係叫翻我留言啦。咁唔叫你三姓家奴，叫你 stupid 啊！揸住一個西洋雞頸，但仲未揾到佢。講白佢啲為止，黃偉，我同你去啊！唔係我㗎。不過咧，我就拍我啦。有一單古仔搞成心血 ，stupid 真係 stupid。入火場拍啲 shot 啊？呢啲 shot 㗎，拍新聞咧顧安全先啦。譬如咩張電話之後怪怪地嘅，想點啊？好啊。有啲咩咪話你 PM 哥唔肯咯。都拍得㗎啦，你自己拍自己啲嘢。我醒咗喎 ，stupid，唔會煩到人。我真係夠膽死啊！我唔知你死。教嘅嘢就係認真就啲。喂，你哋兩個都係做傳媒嘅，冇理由諗唔到10個另一半做傳媒都掛住㗎。咁可能因為我哋大家都係同行，特別容易理解同埋明白對方，我都覺得係壞處。歡迎翻嚟啊，劉主播。咪玩啊！唔使外景咩？冇人頂咗啦。喂，話晒嚴家軍強勢回歸喎，我點解唔喺度啊？到底文家軍定嚴家軍贏？我咧就馬上之前嚟登基嘅。未出監表咋，到你報嗰日，我就請定假，舉定低買支持你嘅。關啲 image 出嚟，哇！好彩反應快，數咯。嫌咩家軍啫？我還我，佢還佢。喂，咁嚴家軍得啦嘛？我同 PM 開咗個網會，叫 Open Platform News， 今晚會睇到。我唔知我係邊個嚟，你點解㗎？我唔知啦。揾個真嘅 camman 啊！賴志雄已經有防範嘅。阿 Man 姐，行啊！Open Platform 同留言嘅心血，8萬點必靠今次啊！你有事我點同佢交代？你當做一次戰地攝影師咯。sorry 咯，不過咧，先斷息率嗰陣時，我拍低晒 Open Platform 一定得。好啦，冇事啦，冇事，唔好喊啦。